咁呢邊呢度咧，全部都係印度 Mughal period 早期11至13世紀嘅時候咧，嗰啲飾物同埋首飾啦，啲飾物咧全部都係紅寶同埋綠寶做㗎。你見唔見到啲紅卜卜嗰啲咧就係紅寶啦，綠色嗰啲都好色好靚啦色澤。咁跟住大粒呢個咧就係 ruby 啦。咁跟住咧下邊嗰啲咧就係珍珠啦，同埋咧佢哋咧都會相信係呢一個 emerald 咧，佢係會帶嚟一個驅除病魔啦，同埋帶嚟好運嘅。咁所以咧佢哋係嗰陣時係好中意用 emerald 㗎。咁你見到個頭冠個好靚仔啦，同埋咧呢啲杯咧都係㗎嚇，個杯都係 India Columbia Emerald，隻色澤幾靚。跟住呢度咧，唯一一條藍寶石嘅珍珠頸鏈啊，個藍寶幾得意啊，佢完全咧冇乜切割，咁 loose stone 咧轉個窿咧就擺上去㗎啦。呢一個咧連個錶帶扣咧都 emerald 嚟㗎。咁上面個皇冠嗰個咧，上面嗰啲白色嘅係鑽石啦。咁你見到嗰陣時呢啲鑽石嗰個 cutting 唔閃啦，係嘛？咁人哋係鑽石嚟㗎嚇。咁跟住呢一邊咧嗰個一個 headband 咁樣嘅咧，上面嗰啲都係 diamond 嚟嘅，係啦，好靚。跟住咧幾正嘅就係個手臂位啊，嗰個刀咧嗰個蓋啊，嗰個手柄係咪？佢都係 emerald and ruby。係咪成件事好型咧？咁跟住咧呢一邊咧，我都覺得有一個要講嘅，就係呢一個 ruby 啦。呢一個 ruby 又係超靚㗎，好大粒啦。跟住啲色澤都好正啦，呢一 set。綠色嘅頭冠咧都係 emerald 做㗎啦，啲色澤幾靚，識貨啊嚇。咁跟住呢一邊呢啲咩嚟嘅咧？髮簪咁樣嘅，唔係 crystal，唔係鋯石啊。嗱，睇近啲影俾大家睇，你見到佢閃爍。呢一個咧係 diamond 嚟㗎，鑽石啦。呢度寫住咁11、12世紀嘅時候，嗰陣時嘅 Indian cut， 見到呢個 Indian cut diamonds。咁嗰陣時一定係冇而家咁多切割面啦。佢嗰陣時就係將個裸石咧係咁以側邊切少少，擺咗上落去，擺咗上落個框度就係咁㗎啦。